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橫琴牛師姐。咁好多人問我點解啲菠蘿包咁暢銷呢？有陣時仲要預訂先有得食㗎。因為我哋做咗好多人都唔想做嘅嘢，就係繁瑣嘅工序啦。整一個菠蘿包真係好嘥時間同埋精力㗎。第一夠大啦，真係我塊面咁大啊！唔係因為我塊面細啊，我隨便揾個師傅嚟比一下嗱，同佢個塊面一樣大㗎。第二呢個包嘅餡料每一嘢我都係用最新鮮嘅牛肉過嚟做㗎。第三咁大個菠蘿包又用最新鮮嘅牛肉，工序好繁瑣㗎，所以大家體諒一下啦。我個牛肉菠蘿包未烤之前，似唔似啲女仔未化妝之前個樣啊？俾20分鐘時間佢變靚，我哋一齊期待一下啦。Later， 熱辣辣新鮮出爐嘅牛肉菠蘿包嚟啦！新鮮出爐嘅爆汁嘅菠蘿包啊，見到就知有幾正啦。未試過我啲牛肉菠蘿包嘅，一定要過嚟試下。最後都係嗰一句，想食靚牛肉記得關注我橫琴牛師姐。